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，我同大家整一個無水雪梨雞湯。天氣咧變啦，潤下個喉嚨咧，咁會好啲嘅。即刻開始啦！煮呢一個無水雪梨雞湯咧，最緊要咧就有一個鑄鐵鍋。冇錯，我又俾藉口你去買嘢啦。好，第一樣嘢我哋要處理嘅咧就係生果嗱，哇！你見到咧啲雪梨，咦，中原一點紅，冇錯啦！呢一個蘋果咧，我哋將會放佢入隻雞入面嘅嚇，咁樣咧係會香啲嘅。你話需唔需要咧？唔需要，不過咧我自己食過之後覺得咁樣做法，very nice。好，批皮咯喎。咁啊，當然咧，呢啲生果咧經已清洗咗一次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都要將佢批一批皮嘅，批咗個梨先啦。好，跟住咧切咗個丁唔要啦。當然我哋就將佢切開4解先，然後咧就攞走啲核，中間個心。我咧習慣咧就將佢切開咁樣4塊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一陣咧我哋放落個煲度咧，如果太大塊咧，佢可以塞到嘅空間咧又唔係太多嘅，整佢細嚿啲咧，咁樣咧你得到嘅空間又會多咗啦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話細嚿啲唔靚喎，咁 up to 你啦。我咧就係想出嚟嗰個效果好啲嘅啫，所以細嚿啲。如此類推，繼續做嘢㗎啦。好啦，梨就切好，蘋果咧就切到一塊塊，咁啊易塞少少啦。好啦，搞掂咯，搞隻雞啦。呢一隻雞咧就係我喺街市度買新鮮湯嘅。嗱，整呢一樣無水雞湯咧，除咗要有個鑄鐵鍋之外咧，仲要係新鮮雞啊，咁樣咧先至好同埋夠滋味嘅。OK， 好啦，嗱如果你喺街市買呢一個新鮮雞咧，佢又未斬頭啊，未切籮柚嘅，你翻到嚟咧可以自己切啊。咁啊有啲人咧就唔中意見到嗰個狀況，所以我就冇喺你面前斬啦。OK， 好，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鹽就要放落個雞胸入面啦。咁咧就係要捽勻勻佢咯喎。咁你話哇，喂，呢個湯唔係甜甜地嘅甜湯嚟嘅咩咁樣？但係咧，你要有啲鹽咧，先可以調翻嗰個甜味出嚟。同埋，如果齋甜嘅話咧，係好甜爺爺嘅。好啦，整好晒咯噃。仲有一樣嘢唔記得提大家，隻雞咧斬完翻嚟之後，其實你仲要清洗嘅。除咗咧外面清洗之外，佢入面咧都仲有啲污糟嘢，所以你要刮出嚟嘅。有幾污糟咧？我想俾你睇下。呢一個咧就係我買翻嚟之後咧，再要清洗喺入邊剩翻嘅內臟啊、肥膏啊咁樣。所以咧，你係一定要翻嚟再刮翻晒啲嘢出嚟㗎嚇。記住啦。好啦，咁啊醃完之後，我哋做咩咧？咁啊攞個蘋果嚟啦。咁將嗰啲蘋果咧逐塊咁樣擺落去。嗱，係塞得晒㗎。OK。好啦，咁樣咧，除咗可以令到個湯好味啲之餘咧，亦都可以拱起成隻雞咧，等佢煮完之後咧，仲可以有嗰個 shape 喺度啊嚇。好啦，仲要留意我啲腳趾甲剪晒。唔係我啲腳趾甲，係隻雞嘅腳趾甲。好，跟住放落去啦。呢度咧可能難少少，因為塞滿咗蘋果。嘗試啦。好啦，仲有一樣嘢，流雞皮咧就有層油，不過好味啲；冇雞皮咧就冇層油，咁就冇咁好味。你自己選擇啦。咁啊，今次咧我就留翻嗰層皮喺度啦，俾你見下個樣係點樣嘅。咁同埋咧出嚟嗰陣時個樣咧似翻隻雞，冇辦法啦，要影相噶嘛，係咪 ？OK， 好啦，咁啊跟住我哋做啲咩咧？攞你個鍋出嚟啦，然後咧放啲雪梨咯，放啲喺底。好，煎咗之後，將你隻雞放落去，撳一撳佢啦。然後咧，再放其他雪梨喺側邊啦。跟住我哋仲有其他材料嘅，包括有呢一個無花果啦。咁我哋咧就放喺呢度就得噶啦。然後咧，我哋有杞子啦，放啲面先，好似好睇啲咁樣。跟住南杏啊、北杏啊，然後咧冚蓋，用最細嘅火煲佢1
個半鐘頭 ，OK， 90分鐘咁樣咧，佢就慢慢咧有啲水出咗嚟啦，然後就有個湯喺度噶咯喎 ，very nice，OK， 但係記住千祈唔好開蓋 ，alright， 我哋而家開始煲啦。煲呢個湯要成90分鐘，咁不如同大家傾下偈啦。嗱，春天天氣潮濕，喉嚨氣管係容易受到天氣影響而咳嘅。咁啊，尤其屋企啲老人家同埋小朋友咧，瞓覺嘅時候成日咳咧，就搞到佢哋冇覺好瞓啦。我有病之後咧，其實個身體咧係變得虛弱咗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成日都要保持身體健康。而提升呢一個免疫力咧，就係我而家嘅首要任務啦。咁啊，但係要令到自己健康、提升免疫力，唔通真係好似我而家咁，又要買個煲啊，又要斬隻雞，次次都咁做咩？咁當然有啲切衷簡單啲嘅方法啦。我成日聽人講咧，食蟲草保健食品都可以提升免疫力嘅喎，又可以防止咳嗽，又咁啱咧，俾我見到呢個牌子。樂道大學蟲草升級版，於是乎咧，我就試下啦。嗱，我食咗幾日，感覺係唔錯嘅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我係會繼續食多排咧，睇下身體係咪真係強壯咗啊！原來樂道大學蟲草升級版咧，食一粒咧係等於146條蟲草嘅，比之前嘅128條版本係濃度更高嘅，而佢嘅蟲草腺苷濃度咧係市場上面嘅 No.1 嚟嘅噃。佢用咗香港嘅科技權威大學高抗氧專利技術製造嘅，而香港嘅頂尖大學中醫藥學院咧臨床證實85%咧可以止倒還咳嘅。嗱，3歲嘅小朋友咧都食得嘅噃，佢仲要係香港嘅 GMP 廠房咁生產啦，信心保證啊！嗱，你就咁成粒吞又得，又或者將個膠囊打開，將啲粉倒落個食物度又得嚇。例如今次嗰個湯啦，煮完之後你可以就咁倒啲粉落去，都可以咁做嘅。嗱，4月25號星期六，樂道大學蟲草萬零出位價，平時咧就賣369蚊，出位價199。哇！買得越多就越有優惠，詳情咧可以睇下我嘅 info box 嘅。而家等個湯搞掂飲㗎啦，90分鐘眨下眼就過去啦。個湯咧亦都 ready， 聞到好香啊！打開嚟望下先，哇 ！Oh my goodness， 正啊！喂，飲湯啊！飲湯啦喂！哇，正啊！哇，就咁先。哇，啲雞超 juicy。嗱，不啖先，試一試得啦，留翻啲正嘢俾屋企人啊嘛。very nice。哇，好濃啊個湯，非常之好味，飲落去咧超舒服。不過呢個湯咧出嘅水咧唔係即係平時煲嘅湯咁多 ，alright？ 咁所以大家可能係一小碗1家4口咁分就最 perfect 啦 ，OK？ 咁跟住咧嗰啲雞肉當然可以拆埋佢啦，好食好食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唔飲啦，留翻俾屋企人。